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今日趁住老公放假，就過嚟 Walmart 睇下啲價錢係咪飛漲得咁快先。因為一直有人講緊 Walmart 會上調商品價格，佢哋話唔理3、4、21升咗先，所以今日就過嚟睇下啦。講真啦，Walmart 嗰啲價格真係上調咗好多啊。生果類呢就唔係好覺，但係其實以前呢，但佢唔聲呢都貴咗幾毫子或者幾蚊一磅啊。啲肉呢就升得最離譜，3、4蚊一磅，一盒咁細盒嘅肉就要10幾蚊啊！最離譜嘅都係啲廁紙啊！我知呢一隻熊仔呢不嬲都有啲貴嘅，但係呢一隻牌子呢竟然要賣到25蚊一 pack。熊仔呢就唔使講啦，30幾蚊一 pack，不如去 Sam's Club 買冇咁嬲啦。而呢啲日常用品都係貴咗4、5蚊啊！好似呢啲洗潔精，去 Costco 或者 Sam's Club 買都抵過佢啦。所以你見到喺個架上面呢係好多喺度噶，根本上冇咩人買，因為有太多其他選擇啦。反而蛋啊、奶啊同埋啲飲料啊就冇咁嚴重，但係對比其他都係貴噶啦。之前話關稅戰，所有嘢都要喺其他地方入口過嚟，唔要用中國製造。咁啱先我哋行過嚟呢一區買啲衫褲鞋襪嘅，咁真係俾我哋睇到咧。好多衫呢都已經全部換晒地區，大多數都係印度、越南同埋其他地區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蛋呢就係5個幾12隻，其實還可以啦都。啲奶上漲嘅幅度唔係好高，睇下你要買邊隻牌子咯。總括嚟講呢，都係比 Smith 啊、Albertson 啊嗰啲貴好多噶啦。個銀包又要出血啦，咁你哋又覺得貴唔貴呢？可以喺下面留言。我哋呢個視頻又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